大家好，又係 Big Boy 啊！今集珍惜食鍋對付咧，我哋嚟講下各種鐵鑊啊！咁市面上嘅鐵鑊咧五花八門，有生鐵鑊啊，有純鐵鑊啊，一陣又鑄鐵鑊啊，然後咧有人話碳鋼又係鐵嘅一種，跟住咧又有藍鋼添，再嚟咧有啲有塗層，有啲冇塗層，有啲又話要開鑊，有啲又話唔使，即係搞到頭都大埋啊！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抽絲剝繭，逐樣解釋，希望呢條片咧可以令大家了解清楚啲各類鐵鑊嘅特性，同埋咧背後啲人成日話物理不沾嘅原理究竟係咩呢？好，咁我哋咧就立即一齊嚟探索鐵鍋嘅多重宇宙。鐵鑊點解咁受歡迎呢？最主要咧就係因為佢嘅耐用性，同埋咧佢又冇嗰啲咩 PTFE 啊、PFOA 啊呢一類化學塗層啊，所以咧普遍咧就被視為咧對健康係有益啲嘅。咁咧要知道唔同鐵鑊咧係點做出嚟之前咧，我哋首先嚟了解下鐵嘅第一樣衍生產品，就係咧生鐵。究竟係點嚟嘅先？生鐵咧就係從呢個鐵礦石入邊咧提煉出嚟嘅。咁呢個過程咧通常咧就發生喺呢個高爐入邊啊。咁啊喺1200至1500度嘅高溫底下左右。咁啊鐵礦石咧就同呢個焦炭啊、石灰石啊呢一類咧發生呢個化學反應，去除咗礦石入邊嘅氧氣，最終咧就形成咗呢個含碳量高達2至4% 嘅生鐵啦。咁咧首先你記住呢一點先。生鐵咧就係含碳嘅，咁碳嘅含量越高咧，生鐵嘅硬度咧佢就會越高噶啦。但同時咧佢嘅脆度咧亦都會越高喎，即係話咧佢係更加容易裂開嘅。咁有咗嚿生鐵之後咧，就可以開始咧用嚟整呢個鑊啦。咁咧喺生產嘅過程入面咧，生鐵通常咧就會透過呢個熔煉啦，倒入一個預先設計好嘅砂模入邊啊，然後啊就冷卻，咁咧就成型啦。咁因為呢個成個過程咧，其實咧我哋叫做鑄造啊，所以咧鑄鐵鍋之所以叫做鑄鐵鍋，就係因為咧佢透過鑄造將佢咧做成唔同嘅形狀鍋咁解啊。所以有啲人咧成日都講話生鐵鑊，其實咧就係指咧由生鐵鑄造而成嘅鑊啊，亦即係咧鑄鐵鑊嚟嘅。咁咧喺歷史嚟講咧，尤其是係早期經常就有戰亂啊，同埋咧經濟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都會用呢啲雜質比較多嘅生鐵咧嚟到咧做一個炒鑊嘅，因為價錢咧比較平啊。因為好多老一輩咧都有上世紀嘅經歷啊，所以咧佢哋好多時咧都會認為中餐館裏邊咧用緊嘅炒鑊咧都係生鐵鑊嚟嘅。而事實上咧好多酒樓同埋中餐館而家去用緊嘅咧，其實都已經唔係生鐵鑊嚟㗎啦，因為咧生鐵鑊實在太重啦，長期咧要用嚟拉鑊嘅話咧，基本上咧就好容易會勞損嘅。咁生鐵鑊咧，又或者係鑄鐵鍋啦，佢咧嘅雜質咧，例如入邊有啲矽啊、錳啊、磷啊、硫啊呢啲咧比較多嘅。而咧好似一開頭咁講，佢嘅碳含量咧亦都係最高嘅，大概咧就係2至4% 左右。所以咧佢係非常之硬嘅，但同時咧亦都係比較脆弱嘅喎。亦即係話咧，當佢受到碰撞或者敲擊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咧就會破裂㗎啦。咁為咗避免呢個情況發生咧，所以好多時咧，製造呢個鑄鐵鍋嘅時候啊，鍋壁通常都會整到好厚嘅，所以大家喺市面上見到嘅鑄鐵鍋咧，一般都係又厚啦又重，就係咁解啦。順帶一提咧，就係鑄鐵鍋咧，通常咧都係連埋手柄原模咁樣鑄造出嚟嘅，所以咧個鍋邊咧通常咧都係冇啲釘窿啊之類咁樣，頂多咧就係後來咧黐個木嘅手柄俾佢咁嘅啫。好啦，咁話明係鐵就當然會生鏽啦，所以咧鑄鐵鍋咧一般咧可以分為兩大類，就係咧有塗層同埋冇塗層。咁冇塗層嘅鑄鐵鍋咧就係經過鑄造之後咧，立即咧就拎嚟用噶啦。好處咧就係咧，你點用佢咧，佢都唔會咁容易爛嘅。但係咧，佢就容易生鏽，所以咧要通過悉心嘅養鍋咧嚟到保持佢嘅耐用性啊。咁值得一提嘅係咧，生鐵嘅表面咧就好似人嘅毛孔咁樣，咁咧佢有好多微細嘅孔隙咧喺呢個鑊嘅表面嘅。正正咧就係因為呢個結構啊，令到好多時咧我哋煮嘢食咧都會黐鑊。咁點做先至可以做到人哋所講嘅物理不沾咧？一陣我哋會再講多啲嘅。有塗層嘅鑄鐵鍋咧，通常咧都係指鍋嘅內外咧表面都覆蓋咗一層搪瓷啊，或者咧我哋叫做珐琅塗層啊。咁呢種設計咧最主要嘅作用咧就可以令到鐵鍋咧佢唔會直接接觸到空氣同埋水分，因而咧達到防止生鏽嘅作用啊。咁另一個好處咧就係鍋嘅表面咧佢更加光滑啦，更加容易清潔同埋打理嘅。但係需要注意嘅係咧，珐琅咧始終係一種玻璃啊，喺過度劇烈嘅溫差變化之下咧，佢會有破裂嘅可能嘅。所以咧盡量就唔好空燒完個鍋之後咧就即刻射啲凍水落去，又或者咧喺個雪櫃度攞出嚟之後咧就直接喺個大火上面加熱。咁呢啲咧就盡量避免啦。
好啦，咁頭先講完鑄鐵鍋啦，不過咧由於鑄鐵鍋實在太重啦，好難咧喺市場上面普及使用啊，所以咧生產商咧就諗到咧將生鐵咧繼續精煉啊，咁咧就將當中嘅碳同埋雜質大部分咁去除咗去，經過呢一個過程而生產出嚟嘅製成品咧，就係咧啲人成日講嘅熟鐵或者鋼鐵啦，又或者再專業啲咧，我哋會叫做碳鋼。啊，碳鋼嘅碳含量咧介乎咧係0.02至到2%嘅，咁樣碳嘅含量少咗咧，佢嘅韌性咧就會比較強啦，同埋咧就會冇咗鑄鐵鍋嗰種脆嘅特性啊，就唔怕咧好容易就會破裂，所以咧好適合咧就用嚟加工嘅，咁啊整咗一啲鋼板啊之類咁樣。咁頭先咧鑄鐵鍋嘅製造方法咧就係鑄造啊嘛，咁碳鋼鍋嘅製造方式咧就係鍛造啦，即係話咧就用鍛煉過嘅鐵板咧透過重力咧嚟到直接咁樣衝壓，咁咧就將碳鋼鍋嘅形狀咧壓出嚟。咁呢一類鍋嘅鍋邊咧通常咧都會有啲釘窿喺度嘅，然之後咧就會再將個手柄咧組裝上去。咁咧亦都係因為咧佢咧輕啲啊薄啲啊，所以咧佢傳熱咧係會比個鑄鐵鍋快啲嘅。咁咧就適合用嚟做啲快炒啊、煎炸啊咁嘅菜式。所以而家咧好多中西餐廳咧其實咧都係用呢個碳鋼鍋咧嚟到煮嘢食㗎啦。咁咧佢同鑄鐵鍋一樣啦，表面咧都係會有一啲嘅毛孔嘅。不過咧因為佢哋嘅雜質較少啦，所以咧嗰啲孔咧就會細啲，而表面咧亦都會平滑啲。咁但係咧都一樣咧係需要開鑊同埋養鑊嘅。咁而家又興起另一種鑊啦，叫做咧藍鋼鑊啊。咁藍鋼鑊咧，其實咧就係呢個碳鋼鑊經過藍化處理之後嘅一個產品嚟嘅。咁首先咧就會經過一個叫做酸洗嘅步驟咧，將呢啲雜質咧去除，然後呢啲鍋具咧就會被加熱到咧大概300至到500度嘅高溫左右，同時咧就暴露喺含有呢個硝酸鹽啊，又或者係咧氮氧化物嘅特殊氣體環境當中，咁啊令到呢個鋼嘅表面咧形成一層深藍色又或者黑色嘅氧化層啊。咁呢層氧化層咧唔單止令到藍鋼鍋咧擁有特別嘅外觀，咁佢咧仲可以咧有效咁抵抗腐蝕啊，比起普通嘅碳鋼鍋咧更加唔容易生鏽嘅。不過咧都同樣係需要養鑊嘅，以保持咧佢唔黐鑊嘅效果。咁最後就係純鐵鍋啦，咁咧佢幾乎咧就係不含碳嘅，咁啊含碳量咧係低過0.02%嘅，咁佢嘅特點咧就係好輕，升溫嘅速度咧好快。但係咧保溫嘅能力咧就相對較弱。咁好多時呢個物料咧都係用嚟用喺呢啲整啲餐具啊，又或者圍欄上邊嘅。不過咧其實而家市面上嘅純鐵鍋咧都係非常之少噶啦，因為咧嗰個製造嘅成本貴啦，同埋咧而家嘅鍛造碳鋼嘅技術咧就越嚟越好，甚至乎咧有啲叫做低碳鋼嘅產品出現添，即係話佢嘅含碳量咧係非常之接近0.02%嘅，而且價格咧亦都相對之便宜嘅。好啦，咁好多人咧對呢個鐵鍋最感興趣嘅一點咧，就係咧佢哋能夠形成一個天然嘅物理不沾層啊！咁呢個過程嘅奧秘咧，就在於咧呢個鐵鍋嘅表面嗰啲微孔結構同埋咧油脂嘅結合啊，亦即係咧我哋成日講嘅開鑊。咁啊，當你燒熱咗隻鑊之後咧，再淋啲油喺表面嘅時候咧，呢啲油脂咧就會進入咗呢個鐵鍋嘅微孔入邊啊。之後咧佢就會喺呢個鑊嘅表面咧形成咗一層聚合物嘅薄膜。咁咧就係呢一層嘅薄膜咧可以防止到食物黐底，同埋咧又可以有效咁樣防止咧呢個鑊生鏽添。咁理論上咧表面呢啲孔咧越大咧，佢哋咧就會越容易咧俾油去填滿啊，同時咧就會越唔容易黐鑊啦。咁鑄鐵鍋正如頭先所講，嘅雜質較多啦，所以咧佢嘅表面咧係最唔光滑嘅。咁佢粗糙嘅表面咧，即係話咧佢個毛孔係比較大啊。咁咧當你一加熱之後，熱脹冷縮，咁呢啲窿咧就會變得更加大啦。當你咧加油落去呢個鑄鐵鍋度嘅時候咧，呢啲油脂咧就會好容易咁樣咧滲咗入去呢啲窿入邊。咁當呢個鑄鐵鍋咧攤翻涼之後，呢啲油脂咧就會儲咗喺呢啲窿嘅入面。咁當你擺啲食材落去呢個鑊嘅時候咧，咁呢啲食材咧同呢個鑄鐵鍋嗰個表面咧就會變相咧隔絕咗啦，形成咗咧所謂嘅物理不沾啦。不過有珐琅嘅鑄鐵鍋咧，由於佢有層玻璃保護啦，所以咧就唔需要進行特別嘅開鑊程序嘅。而碳鋼鍋嘅表面嗰啲細孔咧就比起鑄鐵鍋咧就會細啲。不過咧透過開鑊嚟到達至物理不沾嘅原理咧，其實就同鑄鐵鍋係一樣嘅。咁啊，隨住你日復日不斷咁樣去用呢隻鑊咧，一層一層咁嘅油脂咧就會不斷咁樣累積，亦即係話咧嗰啲食材咧同呢個鍋具表面所接觸到嘅距離咧就會變得越嚟越遠啦。所以咧啲人成日話啊，啲碳鋼鍋用得越耐就會越唔黐底啊，個塗層咧係養翻嚟嘅。
就係咁解啦。咁每次當你用佢嘅時候咧，最好咧都白鑊燒咗佢先啦。咁啊燒佢2分鐘左右，咁啊等佢表面嗰個毛孔咧就擴大咗先，然後咧你又先倒啲油落去，咁咧嗰啲油咧就會更加容易咧去填滿咗嗰啲窿窿啦。跟住咧就可以擺嗰啲食物入去煮噶啦。咁而家好多鑊咧，如果你睇佢嘅網站咧，都會寫係幫你pre-season 咗嘅，即係話咧生產商咧喺整完隻鑊之後咧，就會順便幫你開埋嗰隻鑊。不過咧開鑊呢樣嘢其實咧係一個需要重複至少幾次嘅動作嚟嘅。咁但係生產商當然就只會同你做1次咁大把啦。所以咧表面嘅細孔咧好多時都只不過咧係被油脂咧部分填滿嘅啫。咁當你收到隻鑊之後啊，如果就直接用嚟煎魚啊、煎蘿蔔糕等等呢啲比較容易黐鑊嘅食物咧，都仍然係會發生黐鑊嘅情況嘅。所以頭幾次用嘅時候咧，我建議最好咧就用嚟炒下菜啊、煎下扒啊咁樣先，咁啊最好啦。咁呢啲鐵鑊究竟要點保養佢呢？無論係鑄鐵鍋啊，定還是係呢個碳鋼鍋咧，喺清潔同埋保養上咧都係大同小異嘅。咁清潔方面咧，我自己會用海綿咧去擦一擦隻鑊啦，盡量咧避免用呢個嘅鋼絲刷啦，因為咧佢有機會咧破壞咗呢個天然嘅塗層嘅。如果係比較油膩嘅話咧，我就會用熱水加少少洗潔精去洗啦。如果咧你話你真係有啲黐鑊喎，又或者咧有啲比較頑固嘅污漬喺度喎，咁咧我就會加啲水入去嗰隻鑊度，然後咧就擺喺爐頭上面咧煮滾啲水去，咁咧透過呢個水分喺煮嘅過程當中咧，就將呢啲污漬軟化，從而咧令到佢咧較容易脫落出嚟嘅。好啦，咁當你洗乾淨咗隻鑊之後咧，就要將呢隻鑊完全抹乾佢啦，然後咧就擺喺一個通爽嘅位置，等佢自然風乾。又或者你可以用細火加熱到嗰啲水分咧完全蒸發晒，之後咧就可以加少少油落嗰隻鑊度啦。再擺張廚房紙抹一抹佢，咁咧都有助咧維持嗰一層天然塗層嘅。咁睇完今日嘅影片，唔知大家對鐵鍋咧又會唔會有更深嘅了解呢？所謂嘅鐵鍋嘅多重宇宙啊，其實咧就係由生鐵而起，再演化成呢個鑄鐵啦、碳鋼啊、藍鋼啊等等嘅鍋具出嚟嘅啫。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記得訂閱 Big Boy Recipe 呢個頻道 ，like 呢條片，同埋咧留言話俾我知你平時究竟係用咩鑊多嘅呢？咁下期影片咧，我哋或者可以講下另一個鍋具嘅大家族不鏽鋼啊，大家記得留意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